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王師奶廚房咧就想介紹一款神奇百合水。咁呢個百合水咧係非常好飲嘅，而且咧又係好簡單易做。咁同埋咧，佢個功效咧係非常好啦，亦係好適合而家秋天乾燥呢個天氣飲用嘅。咁佢仲有一個好神奇嘅功效咧，係其中一位網友提供俾我嘅。咁呢個網友咧就係話，如果當痛風症發作嗰陣時咧，可以每天早上咧就係煲呢個百合水飲啦。咁又或者你喺煲湯嘅時候啦，咁喺最尾嗰兩分鐘咧就將呢啲新鮮嘅百合咧放入去煲，咁就可以起到嗰個醫治痛風嘅作用噶啦。咁而百合水咧，除了可以醫治痛風這個這麼特別的功效之外，它還可以潤肺、養顏，而且它也可以止咳，尤其是乾咳和熱咳，它又有寧心安神的作用，它是特別適合一些經常捱夜或者壓力大、失眠或者經常都是會心煩氣躁的人的。好啦，首先我們看看材料先啦。咁咧就有一啲新鮮嘅百合啦，咁一 pat pat 嘅，咁佢係真空處理嘅，咁一 pat 裡面有兩個啦，咁我就喺街市嘅菜檔啊嗰度買嘅，咁或者超級市場都會有嘅，咁我就買咗$5，咁佢個 pat 裡面咧就有兩粒嘅，咁另外有少少冰糖啦，咁而水咧我就用咗兩碗水，咁其實咧就因應你個人需要啦，咁如果你有三個人飲嘅，咁你可以撈三碗水啦。咁個冰糖咧就清洗下佢，跟住咧就可以放入去水裡面噶啦。咁個冰糖嗰個多少咧，又係因應翻你自己想要嗰個甜度啦。咁跟住咧就可以冚埋蓋開火，咁啊煮溶啲糖先。咁呢個百合咧係新鮮嘅，咁又真空處理嘅，咁同埋佢個袋上面咧都會寫咗個包裝嘅日期啦。咁啊保存期咧就兩個月嘅。不過頭先咧，我喺個包裝度咧都揾唔到啊，即係可能太細啦啲字，我都睇唔到佢有日子。咁不過咧拆開出嚟咧，佢都好靚啦。咁有時你去開一啲相熟嘅菜檔，即係如果佢賣嗰啲蔬菜都係好新鮮嘅，咁就應該都冇問題嘅。咁清洗下佢啦，咁跟住我就再洗第二次。咁啊，第一次咧就最主要就即係逐片逐片搣開佢啦，咁第二次咧就將佢有啲啡色嘅部分咧就剪咗佢啦。咁由於咧百合咧性質係偏微寒嘅，咁同埋咧佢含有一種生物鹼，咁咧就變咗唔可以過量咁食用嘅，因為如果過量食用咧，嗰只生物鹼咧就容易引起我哋嘅腸胃不適。咁同埋咧百合亦係唔可以生食嘅。亦係會引起有機會引起腹瀉啦，或者嘔吐嘅。咁不過咧，煮呢百合咧就非常容易嘅，因為咧佢好快就腍嘅。咁同埋咧，佢依個鮮百合咧個味道都係好好啦。咁同埋有啲人咧會攞嚟炒餸嘅。咁通常咧一至兩分鐘咧就已經好足夠噶啦。咁當個糖溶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放入去啦。咁跟住咧就由佢打開蓋咁煮，咁咪煮係兩分鐘到咧，同埋你見到佢有少少透明咁樣噶啦，咁其實就已經熟透啦，咁啊已經可以連水連渣一齊食用噶啦，咁啊非常簡單方便啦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哋揾唔到新鮮嘅百合咧，咁乾嘅百合都可以試試嘅，咁不過咧就應該係新鮮嗰啲咧個效力係會好啲咁樣啦。咁好啦，條片我哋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中意我條片嘅，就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同埋我亦好歡迎你哋喺我片下面留言嘅。咁另外喺我 channel 裡面咧，我有好多唔同嘅播放清單嘅。咁每次拍完片咧，我就會將佢儲落去相關主題嘅播放清單裡面啦。咁你有時間都可以睇翻我一啲以前拍過嘅片啦。咁另外我有一個播放清單咧，就叫郊遊樂，咁就有啲本地嘅行山片啦，同埋水上活動嘅片嚟嘅。咁仲有一個叫新進微電影啦，就係、我支持一啲比較年輕嘅 YouTuber 嘅，咁係拍嘅片。咁如果你有時間嘅，都可以撳入去睇下啦。另外喺我片下面就會有紅色訂閱嗰個位置，
按了之後按旁邊的鐘仔選擇全部就訂閱成功的了，是費用全免的，如果喜歡我的影片還可以 like 它，我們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